好啊，今晚就想講翻咧，就三個故事㗎。咁簡短啲啦。O.K. 就係發生喺呢個沙田最大嘅商場。好，咁啊，大家都知㗎啦。係。咁首先講第一宗先啦，就係一個越南嘅傳聞，即係講緊係20幾年前啦。佢係沙田白石咧，就係開放嘅。咁嗰個越南傳聞咧係一個男人嚟嘅，咁佢就喺呢一個商場以前咧就個地庫嗰度咧就係有一個叫做乜嘢新遊樂場咁樣，咁佢就喺嗰度嘅。大貴啲啦，OK。咁喺嗰度即係賭錢啦，打桌球啦。係。咁但係佢輸咗咧，就因為冇錢俾。係。咁所以咧就俾嗰度嗰啲有勢力嘅人士咧就追斬佢。咁所以咧佢就喺嗰個商場樓下嗰個巴士站嘅扶手梯度斬死咗嘅。OK。呢單嘢就係報紙都有登嘅。係。咁事後咧就係。因為我哋喺嗰度係做啲管理嘅，保安嘅，咁就都知道下呢件事。咁但係咧佢就即係冤屈不敵嘅。咁都係有翻嚟㗎？唔係，佢都係喺呢一度徘徊㗎。你見到佢？係啊，因為佢即係我哋有好多夥計都見到㗎。佢點樣嘅情況㗎？佢係匿埋咗喺一個走火嘅通道入邊㗎。咁見到佢係真係成個人咁還是？係一個人啦，係一個人，實在嘅。咁即係呢單嘢咧，就係發生喺80年代噶啦，應該。咁佢一路坐喺度定點樣㗎？佢又冇騷擾人嘅。咁佢只係咧就係喺嗰度出現嘅啫，即係喺嗰個走火嘅梯嗰度出現嘅啫。咁你哋唔理佢，咁就佢又走。佢又唔理佢，我哋又唔會理佢，佢又唔會理我哋嘅呢一個。OK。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個阿爸嚟㗎。咁佢有一日就係喺呢個我嗰個商場嘅入口嗰個茶樓嗰度，喺茶樓嗰度飲茶，咁飲咗下茶，咁跳咗落嚟。跳樓嘅自己。係啊。咁但係咧就佢咧呢個咧就亦都個現象好怪。咁發生咗之後咧，佢都有時咧就會喺我哋嘅 CCTV 裏邊咧出現嘅，影到佢。係啦，佢因為呢間茶樓咧，佢有個專 lift 嘅。咁到時到後咧，佢夜晚2點鐘到啦，至到4點咧，咁佢係會即係有個影咧，係會直情喺個 lift 入邊嘅。咁你點肯定會係佢啊？係唔喐㗎，因為係知道係佢個身形啊嘛，見到佢嘅。但係就見唔到個樣嘅，只係即係通常我哋嘅 CCTV係喺個頂度射開㗎嘛，咁只係見到佢嗰個身影咁樣。係啦，咁但係咧到4點零鐘咧，咁佢就好快㗎，我聽話冇咗啦。但係肯定唔係有人嘅嗰個 lift 係嘛？唔係，因為我哋咧就夜晚會鎖㗎，所有嘅 lift，所有嘅 lift全部會鎖嘅，咁就肯定會有人喺入邊，而且就唔係一次，係好多次都見到嘅。咁有冇即係攞翻呢個錄影帶同啲主管傾？都有㗎，我哋其實每一個夥計都知道嘅。咁點樣處理？但係即係佢又唔係話好騷擾我哋，所以我哋都比較即係唔理㗎係嘛？係啦，即係低調啦。咁即係話佢冇真正出現過俾你睇，只不過喺個 TV 裏邊咧就影到佢嘅啫。係啊，好多次都係咁㗎。好。到最尾第3個咧，呢個咧就比較可怕啲。係。咁因為我哋啲夥計咧就分個 boss 位去做嘢㗎。係。咁話說咧，其實都有一個夥計咧，佢就負責係做6樓至到8樓嘅。咁夜晚咧，我哋12點後咧就負責即係將個商場咧係局部封閉㗎。咁將啲門鎖大嘅。咁喺大約係有一晚咧，就大約1點半鐘咁上下啦。係。咁佢鎖門鎖下咧，就喺個即係行人通道度咧，就因為我哋嘅行人通道就係兩邊咧都係有一對嘅防煙門，就係分隔嘅。OK。咁但係咧，當我夥計咧就喺嗰度鎖門嗰時候咧，就推開嗰道門，突然間咧有個女仔咧就係現咗身出嚟。係。咁就同我嘅夥計講，
都我而家好肚餓，邊度有嘢食？咁但係當時我伙計咧就已經即係做到周身大汗嘅啦。咁想話望一望個鐘，話俾佢聽點幾鐘冇嘢食，想回應翻嘅。但係咧就睇完個鐘之後咧，同佢講翻，咁但係即刻消失咗。1秒鐘嚟嘅啫，可能嗰陣係嘛，1-2秒鐘嘅時間嚟嘅。係啦，係即刻消失咗。咁但係咧呢個女仔咧，咁我哋都知道係咩？係咩事？因為佢係有一日咧，就係同佢嗰個男朋友咧係鬧交，係喺8樓咧就跳咗落去3樓嗰間大型嘅連鎖店嘅藥房嘅門口嘅。幾時嘅事嚟㗎？都超過15年㗎。都15年㗎。O.K. 即係有15年時間。係啊，因為依家我都喺嗰度都係做咗6年到，咁依家都冇喺嗰度做嘢㗎啦。咁你頭先所講話呢一個女人女仔啦，再出現嘅時候咧，其實係近年再出現，還是已經好耐都冇再出現㗎啦？係應該都係大約8至10年之間咧。咁而且咧，佢係喺邊度即係藏身咧？我哋都知道嘅。喺邊度啊？佢喺邊度藏身㗎？佢係喺某一層嘅管道房入邊嘅。咁所以有人喺嗰度見到佢㗎都。其實我哋都見到嘅。你都見到佢啊？係啊係。咁但係佢就隨時行出嚟就話要揾嘢食咁樣嘅。係啦，其實佢就冇心話係騷擾我哋嘅，不過咁啱咧就啱啱撞到。咁佢有冇成日話出嚟想食嘢咧，還是係點樣㗎？其實佢知道嘅，因為咧我哋嗰度咧以前嘅設計咧係黑樓都係有啲酒樓食肆。咁但係咧，我個伙計咧就自從嗰件事發生咗之後咧，就第二日一放工咧就即刻唔做買啲嘢燒肉想去拜㗎啦。係。但係都病咗1個禮拜。咁但係你哋公司譬如即係接到呢咁樣嘅資料啦翻嚟啦，有冇話點樣做法嘅咧？係咪真係都會幫佢做一啲嘢嘅咧？嗱咁樣就都係低調咯，我哋覺得，即係我哋係好低層嘅，即係做嘅嘢。咁但係即係所有嘅嘢，我哋都會即係大家伙計知道咯。上頭知唔知啊？其實佢哋係知道嘅，但係都好低調處理嘅。咁呢事講緊都10幾年前㗎啦，全部。係啊。咁近年有冇啲乜嘢發生？我都冇喺嗰度做，所以我都唔係清楚。O.K. 即係可能會唔會即係而家都人流更加旺盛嘅説話咧，就比較少啲啦，或者個怨氣已經唔再出現啦嘛，係嘛？呢個我就唔清楚，但係照我所知咧，佢可能依家即係重新又大跌當啦，咁就將一啲食肆搬到上去頂層嗰邊啊。咁可能即係希望嗰個設計上唔同咗，係啦咁樣。希望個陽氣重啲咁樣喺度做咯。明白。咁同時咧就係同啱啲啲人講翻啦，如果有啲車啲嘢擺喺啲電錶房或者係啲管道房咁就唔好攞咯，因為佢哋係我哋藏身嘅。你真係見到佢哋即係閃咗落啲遮度㗎？你真係見到佢哋閃咗啲遮度㗎？會㗎。係嘛？係，因為我哋有好多伙計係都係知㗎。嗱，遮呢樣嘢其實好多人講過啦，就唔好亂執㗎啦，喺街都唔好亂執㗎啦，咁樣係嘛？咁呢個就係你自己親眼見到㗎啦，咁樣。因為嗰啲遮咧係啲遊客咧，佢哋即係遊商場嘅時候咧留低係排低嘅，即係話冇雨落咁佢就唔拎啦。咁我哋有啲個別啲伙計咧係會將佢擺喺呢啲地方度，係俾佢哋即係呢啲人嘅。特登咁樣用㗎？係啊。係咩？係啊。原來你特登俾佢哋一個方便嘅，原來。係啊。咁但係有其他嘅即係新嘅人又去做咧，可能你見到太方便啦，咁走去攞咧，咁就可能有機會會即係唔係幾啲麻煩啊咁啊。係啊。年零2年前咧，咁我就喺將軍澳日出康城2期嗰陣時未入伙嘅，咁仲係地盤嚟嘅。係。咁我哋嗰個我係做石 Q 嘅，地盤保安。咁就有一日咧，就下晝3、4點啦。咁天色咧就好昏暗嘅，即係嗰陣時都係落雨天啊，即係雨毛毛。係。咁我做出入口登記嘅。咁咧就嗰啲工友咧，由嗰陣時收工，
咁啊有一個我好記得咧，咁啊嗰個個登記位咧就擺晒嗰啲地盤工友嗰啲保龍咧，就擺啲地盤安全帽嗰啲噶嘛。係。咁咧就好咁啊佢擺唔，即係嗰度好多帽嘅，咁啊佢有啲師傅又擺唔晒咧，就將啲帽咧就擺喺保龍頂嗰度嘅。係。咁啊保龍頂嗰度擠住晒，咁啊打橫好多頂啦。咁啊嗰次我記得係冇風嘅，一啲風都冇嘅。咁我記得有一個工友，咁啊女士嚟嘅，咁啊嗰陣時啱啱收工就等車，咁啊就企我前邊，即係叫寶龍前邊啦，即係對面啦，就唔係隔好遠嘅。咁啊嗰陣時我都仲喺度做，我又坐喺對面做登記位，咁啊突然間我睇到寶龍頂其中一頂帽咧，即係中間一頂帽咧就突然間飛出嚟，係飛出嚟飛向嗰個女工友嗰度。飛過去啊，即係好似襲擊咁樣噶咯喎。係啊，飛出嚟嚇佢咯。哦。咁嗰陣時，如果你話有風咧，就冇得好講啊。嗰陣時係一滴風都冇嘅。但係嗰啲帽都係好實淨、好重嘅。應該好重㗎，都唔係普通帽嚟㗎喎。安全帽嚟㗎嘛。係咯。係啦，咁因為點解咧？因為佢擺我好記得咧，佢哋嗰啲帽咧就擺到咧就係好穩陣嘅。就唔係話即係貼邊嗰隻，如果你貼邊等佢上落嚟就冇得好講啊，係咪？係啊係啊。咁我係見到突然間飛出嚟嗰下，即係襲擊嗰位女工友。咁我都知咩事啦。咁我嗰個女工友見到咧，即刻嘔啦。係，喂，咁但係之後咧，有冇啲咁嘅事再發生啊？都有啊，因為我試過我同事咧就伙計嚟嘅。咁我隔離登記位隔離出邊有個車站。咁有監聽噶嘛。咁咧就係就唔係同一個月，但係都係又係天色昏暗嘅。咁啊，佢監艇裏邊有個閘巴噶嘛，咁我哋假期放假咧就假期咧，我哋嗰個主管就叫我哋咧，地盤保安主管叫我哋咧，假期又唔好就冇車出入咧，就即係動高啦。即係通常裏邊有個手掣噶嘛，撳手掣先開到噶嘛，係咪先？咁啊，嗰陣時有一日叫你動高嘅意思係即係開咗佢先咁樣啊？動高係開咗佢啦，就升高佢就唔好落翻嚟啦。哦，咁啊係有兩節嘅，嗰個閘巴兩節就有啲係一支噶嘛。我哋嗰個閘巴係分兩節噶嘛。係。咁咧就我哋個個都唔知嘅，我哋有個伙計有一個同事就坐喺監艇裏邊就瞓咗覺嘅。瞓着咗，嗰個撳手掣喺佢裏邊噶嘛。咁佢其實瞓着覺，佢乜都企晒手瞓咗覺。咁你照正常，梗係有人喐佢先喐到啊，係咪先？係啊。咁我唔知突然間有個地盤保安主任嗰位即管我哋嘅。咁啊，突然間又話叫我哋入去睇嗰個閉路電視啊。咁我哋個車就有個閉路電視噶嘛。係啊。咁我入去睇，咁咧佢播翻之前嗰個零兩個鐘嗰個片段俾我睇一睇，咦，嗰個閘巴突然間係自己會落到一半咧就彈翻起嘅。即係好似有嘢經過咯。係啦，但係你嘅意思即係有車經過，可能係咁噶嘛？唔係啊，直情係冇車經過噶。即係有車經過就會咁噶嘛？應該係啦，佢又唔係落晒，佢係落到，即係佢係落翻一半就彈翻起喎，即係唔夠95度過嘅，即係落翻一半咁上下彈翻起，前後兩次。但係佢又俾你影到噶，即係你可以睇翻個閉路電視啊嘛。影到個閘巴會喐啊！咁啊之後我又問翻我個同事啊。咁我爭你，我熬起身話我喺度瞓緊覺，你喺度瞓緊覺，我話係啊，我話你知唔知個閘巴會喐噶？我話唔係啊嘛，我話係啊。咁啊，即係我個朋友咧，佢又識通靈嘅，我睇到見到嘅。咁啊，佢又自有揾啦，原來佢又知道咧，原來話有個小朋友咧就幾歲嘅。咁啊玩佢咯。咁啊，之後佢又叫佢唔好玩啊，咁樣我喺度打份工呀，咁樣之後就冇事。咁啊，另外仲有一單咧，就係又係我哋嗰個登記位嘅，有個女同事咧就係隻 Q 嚟嘅。咁啊，新嚟冇幾耐咧，就即係都係覺得唔知有一日咧，佢同嗰個我哋嗰個主管就傾嗰啲靈異事件啦。咁啊，傾下咧，突然間佢周身唔舒服，喐唔到啊，周身軟賴賴啊，好唔舒服㗎。咁我就知咩事啦。咁啊。可能嗰啲嘢啦，咁我又即刻我同佢講話，斌啦，你燒翻啲金銀衣紙俾佢啦，叫佢唔好搞佢啦。突然間冇事喎。係。咁啊，第二日我叫佢執嗰啲金銀衣紙俾佢嘛，第二日要燒翻俾佢裝支香啦。咁啊，燒翻啲金銀衣紙俾佢攞路過，咪俾佢唔好搞你啦。咁啊，第二日燒翻啲金銀衣紙，自從嗰次之後就冇搞佢啦。因為我記得以前咧嗰個地盤咧
3年前咧試過有一個工友咧就做搭棚嘅，咁就成個棚冧咗落嚟，咁啊砸死咗佢。係咁我咧就喺某啲行山嗰啲 sales 咧，有某電視台嗰啲我哋所謂上樓做嗰啲咧，咁有一次咧就去咗呢個彩雲村，咁就其實係我同事咯，咁就係一個男仔嚟嘅，咁就有一戶啦，就係嗰個單位度認識，就係你望入去就係幾條走廊，然後先見到廳，咁樣嘅。咁佢見到條走廊，即係你幫我開門嘅嘛啲人，咁先夜晚10點幾，咁佢上到去見到有個女仔喺度，咁佢就好驚訝就點解咧？因為佢第一日上我哋個女仔就好靚女，係啊，咁就同佢講啦咁樣，咁個女仔就話咁好啊，我考慮，咁但係突然間後面有個男人聲講咩就聽唔到。又喺度咦我，唔係邊度後邊係佢後邊個女仔嘅後邊，即係屋裏邊啦。即係好似有人拉出嚟咁啦，因為佢條巷咧好黑噶嘛，聽有燈射咗少出嚟咁咯。咁嗰個女仔就話聽日先啦，你聽晚上嚟啦。我都想見你咁樣。點解咁講嘅？係啊，就係好特別咯，即係個男仔點解會咁心好驚喎呢樣嘢？但係我哋做冇乜問題㗎，係咪先？咁啊係，即係當可能個客好中意咁樣。點解然後佢就特登第二日去翻個單位啦，咁係夜晚10點零9點到啦，咁又有個阿婆出嚟啦，咁就話阿婆話尋日有個女仔我同佢傾咗乜乜咁樣，咁然後個阿婆話你有冇揾錯啊？咁講冇，我一定冇，咁然後再 check 話不如阿婆你幫入嚟傾啦，可能跟住個阿婆嘅話唔要啊咁樣啦，咁佢入到去，咁我10幾年都一個人住嘅啫喎，咁有個你有個女仔有個男人，我話你屋企人咧咁，佢哋10幾年前已經死晒唔耐，咁然後佢個男仔再問落去啦，因為冇辦法啦咁樣，咁然後就發現有張相，就係佢哋一家人死咗先。但係其實嗱，點解呢個婆婆會有嗰個人嘅相嘅？係咪因為親戚屋企人嚟㗎？係啊。佢係10幾年前。變翻佢而家住咁樣嘅，自己一個。係啦，佢老生咧，而家一個人住。因咩事而即係唔喺度咯？意外嗰啲咯。成家咁樣意外。係啦，一家唔知幾多口咁樣。咁所以話佢講話見到嗰個就係可能佢依然喺屋企嗰個靈體嘅朋友嚟㗎咯。咁講。我哋個個都係咁估咯。哇！但係佢嗰句令到你嘅同事可能會好驚喎，即係如果我係你同事就係驚啦，即係我都好想見你啊，你聽晚嚟啦咁。但係佢嗰次係完全 feel 唔到呢啲嘢咯。咁當然係正常有一個噶嘛。唔係，同埋你見到當其時都係一個人嚟噶嘛。你覺得？係啊，因為就係之後佢哋先至講翻出嚟，因為咁啱我就係喺佢樓下做嘢咯。即係同期你哋係大家分咗，即係分咗層數啫。係啊。哇！佢咪自己腳仔軟啦即刻。咁啱我第二日冇分。我都唔敢再去嗰度做嗰單生意啦，你係咪先咁講法？應該係冇噶啦，應該係冇啦。一個婆婆係。咁但係你個同事跟住都冇嘢嘅，冇事嘅。我哋做呢樣就變好多咯呢啲。咁一定係，因為其實唔好話呢樣嘢，因為你要做家做個客門咧，其實真係有機會遇上可能啲唔好話靈體其他人啦。嗰啲感覺都好奇怪，都好容易接觸到噶，相信。同埋咧，公屋有啲咧，譬如人哋丟空咗嗰啲咧，咁有時我哋上到客人有擔心，我哋都會借嘅，係，即係入去裏邊借嘅，即係因為嗰啲唔妥噶嘛。咁樣噶，係啊，即係佢走蚊嘢擋住咁樣。咁樣，咁所以有時都會咁樣。不過小心我都係，我覺得唔好亂入去，唔知做咩咁。入口都會夜晚就等黑。夜晚真係唔好啦，有冇電，有冇成咁樣。因為我自己曾經試過有一次就係唔知間屋有冇人，夜晚一敲門咧，就門開咗。然後就見到啲白光經過嗰啲咯。哇！真係小心啲啊！我覺得。即係其實因為呢啲屋已經冇人住啦嘛，丟空咗啦嘛。係啊。係咪？咁嘢都可以存在嘅。我覺得你情願就嘗試，不如敲下啲有人住嘅。我唔知，借一借個洗手間用仲好啲啊！真係。應該唔少啦。講嗰個案咧就係大約係8、9年前到啦。咁嗰個工廠大廈就喺荃灣近住海濱花園㗎。咁佢就好得意嘅，因為佢嗰個大廈有個斜路先入到去入邊嘅停車場位嘅。但係喺個斜路中間度咧就會有個無端中有個即係好似類似有啲靈，即係神主牌啲咁嘅嘢，總之有個啲咁嘅嘢喺度啦。咁已經係好怪㗎啦。咁嗰時因為其實呢個工程唔係我嘅，我先生嘅。係。咁咧嗰時就做啲保安人員去。咁佢咧。咁佢就翻咗呢度1個禮拜度啦，咁跟住就突然之間有晚，咁佢喺呢個禮拜咧做啲好瑣碎嘅嘢，就冇巡樓冇剩嘅，佢同事就拎咗份嗰啲元寶蠟燭香，
就俾佢，就同佢講話你都翻咗成個禮拜啦，係時候見到佢啦。咁咪叫佢上去幾樓燒咗佢啦。咁跟住佢燒完之後，嗰陣一落翻嚟就正式開始每一層樓咁巡啦。但係巡到某一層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見到個啱啱個牆角位係背住佢企㗎，就有個細路仔着住白色衫、白色短褲。咁我同佢講：哥哥，你同我玩啦。咁跟住佢就即係唔識驚嗰時，淨係知道問佢你係邊個，做乜你喺度？咁當時嘅時候，個細路仔就冇答佢任何嘢，淨係不斷同我講：哥哥，你同我玩啦。但係喺當時嗰剎那嘅情形，佢話佢見到嘅情形就係個細路仔係一個7-8歲嘅細路仔，喺嗰度講不斷咁變大變細嘅，係啦。咁佢嗰時淨開始嗰時先知道原來自己即係見到啲嘢啦，係啦。咁佢就即刻走，咁啊連電筒都跌埋。咁跟住佢就覺得個掛啦，通常你淨可以跌到咁上樓梯會自己停㗎嘛，佢一路都冇停咯。但係已經驚佢成門走咗去啦，已經。咁但係其實嗰個傳聞嗰個位咧擺埋呢個咁嘅，即係你話靈位定係乜嘢咧？係啦，嗰樣係咩嚟㗎？有冇問翻嗰個工廠大佬？冇啊，但係佢而家個工廠大佬仲係有喺度㗎。即係我好怪嘅，成個斜佬會有個啲好似靈位咁嘅嘢擺喺度。會唔會以前有個意外咁害死咗個小朋友啊？會唔會咁樣？聽啲傳聞，即係問翻啲人講就話，原來以前嗰個工廠大廈有個即係喺入邊做嘅人咧，帶埋個小朋友嚟。即係翻工咁有意外發生過死個小朋友。原來有個真係咁傳聞。係啦。所以可能就係嗰個小朋友靈體依然喺個地方出現。係咯。咁但係而家有冇聽過咧？或者嗰個仲有啲咩朋友喺嗰度開工㗎？冇啦，因為佢發生呢件事之後，佢都已經驚到第日再翻返去嗰度，佢已經唔敢再做啦。但有冇話啲同事即係曾經都遇過咗，有同李先生傾過？見過佢。見過㗎啦，已經即係見過小朋友。係啦，所以先至話叫佢你係時候再即係要見下佢啦，先知道有呢個靈體存在。咁我話係時候㗎。咁佢諗住個翻咗成個禮拜都應該到時候你要見下佢存在咯。哇！係咪好驚啫咁講？係啊。咁有啲朋友仲會唔會知得到咧？呢個地方有啲咩事情發生，可以聽晚打嚟回應下咁樣啦。係咯，因為真係都幾離奇喎，冇理由話工廠大廈裏邊突然間嗰個咁嘅角落頭位有個靈位喺度咁樣。我之前做 PCCW 噶嘛，係咁咧咁個阿頭咧就係我哋做洗樓嗰啲嘅，咁咧就兩個一組啦，咁咧我就同我朋友一組咁樣去洗樓啦。洗樓嘅意思係上門推銷，洗樓係上門推銷啊，係啊。咁咧咁嗰度就叫白文樓喺佐敦嗰邊嘅。好嗱，我哋唔使咁仔細講得咁清楚喺邊個地方嘅，咁啊，費事影響到啊。好嘅，佐敦嗰頭啦咁就。咁咧嗰啲樓咧就 H 型嘅。係。咁前同後咧就有條後梯嘅。係。咁咧你推開第一對門之後，即係要入後梯嘅話，咁你就要推開第一對門，再推開第二對門，你先會入到後梯嘅。係。咁咧咁我就同我朋友兩個仔嘅啫嘛。咁咧 H 型就一行咁樣左右咁樣啦，啲屋係，咁咧我就同我個 friend 費事話爭單嗰啲嘢啦嘅問題啦，所以就每人一人一邊咁樣嘅，一人一邊，係啦。咁我哋做緊嘢嗰陣時咧，咁一層一層做噶嘛，我哋最上嗰層做嘢，咁就會做完下一層，就一齊等埋對方就落下一層咁樣嘅。咁咧嗰一次咧，我就係咁我做完啦，即係嗰邊我揼完啦，咁嗰邊佢亦都洗完啦，跟住我哋入後，咁我見到我同事推開對門嗰陣時，即係推開第一對門，咁我未推開對門噶嘛，咁我嗰對門有塊玻璃咁嘅物體，咁我又見到我 friend 入咗去本身第門推開第一對門嗰笪地方啦，咁我見佢推開第二對門嗰陣時，咁我就喝停佢，喂等埋我啦，一齊落去啦咁樣講。係。咁跟住咧，咁佢好似聽唔到我講嘢咁樣喎，咁佢自己行咗落去嘅。咁跟住咁我梗係加快腳步咁，我一開門，因為我一推門就係見到佢噶嘛，會正常。係。咁我推門。跟住乜人都冇喎，第一對門，咁我梗係推開第二對門，睇下佢係咪入咗第二對門度啦嘛。咁我推開第二對門嗰陣時，因為嗰條樓梯好細嘅咋，好靜嘅咋。咁如果有人行過咧，會聽到回音啊，嗰啲聲噶嘛。咁跟住咧，係一個人都冇嘅喎。咁咧咁啱就有人燒緊，即係唔係有人燒緊煙，係有個燒衣嗰啲爐啦。係嗰啲。咁都着住火，係啦，咁都着住火嘅。咁啱隔離咧，咁。係有兩對繡花鞋嘅，擺得好整齊嘅。係新唔新㗎？新唔新㗎？好新淨㗎，新淨㗎。新嘅。咁跟住我就覺得哇，搞錯，有人燒衣嚇死人咩？咁嗰陣又好驚，即刻我當我17樓行到16樓啦，因為幾樓我唔記得啦。咁就我心諗咁我17樓落嗰陣時，咁我就諗
搞錯啊！我個 friend 冇理由唔等我啊，冇理由噶嘛。係啊。咁因為大停咗，佢冇聽唔到噶嘛，因為同埋我都好大聲嗰時講嘢。咁我就好自然咁樣，我咁打電話俾佢啦。咁我嗰時好驚喎，一路打電話一路打電話。咁我就因為前後一條後噶嘛，咁我唔敢行翻嗰條後梯，就行咗另外一條後梯。係。我行到去，即係我16樓咁落到去。咁我行緊去後梯嗰陣時咧，我見到我 friend 喺推開咗第二對門啦，另外一邊嘅後梯，我見到我 friend 喺17樓行咗落嚟咯。但係你見到明明行咗喺前面㗎，你跟住佢行嘅喎。我就係見到佢明明行咗啦，其實。但我又因為快哥你懵懵地咁咧，我肯定係嗰個係我個 friend，但係我覺得好似係我個 friend 咁樣嘅喎。即係之前第一個睇嘅時間，你講緊係嘛？係啦。但係第二個即係去到第二次，我驚嗰次上翻去揾佢嗰次咧，我見佢行緊落嚟咯，係。咁佢行緊落嚟嗰陣時，嗰個就好明顯係你個 friend 啊。係啦，我仲叫佢做咩唔等埋我啊咁樣，話咩？跟住佢就同我講冇啊，啱先因為我喺另外一邊，我入咗人哋間屋度，我簽緊合約啊嘛，幫人。咁我心諗冇理由㗎，咁冇理由得我呢班人，即係得我哋兩個啫嘛，嗰層嗰陣時明明。咁如果你有人開門嘅話，你會聽到有鐵閘聲，會開門啊，有 lift 度會話咩幾多樓到咗出嚟咁樣噶嘛。但係又冇完全係完全冇喎，但係我啲人行入去，同埋一係到我見到啲咁嘅嘢咯。但係多唔多㗎？嗱，有時嗱我都覺得咧呢啲咁樣嘅即係工作咧都幾辛苦下，做到好夜嘅，有時都真係10點幾11點都係見到佢哋有工作咧。其實會唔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即係多唔多啲咁嘅傳聞出現㗎？好似你啱啱撞正呢啲情況。咁呢個咧就即係我同我啲同事，即係咁有個阿頭噶嘛，咁我同個阿頭講，咁佢就話我呢次唔算恐怖，佢話咧有次佢哋又係有個咁我哋叫細路仔啊嘛，我哋唔係阿頭嗰啲，話有個細路仔仲恐怖喎，咁同我講，咁我又點解咧？咁講嚟聽下啦，跟住有個我都覺得幾恐怖嘅，講嚟聽下，即係嗰笪地方亦都係同一笪地方嚟嘅，咧就唔係同一座樓啦，應該就，因為嗰座樓我就冇問啦，唔記得咗啦，我都。咁咧，佢就話同我講，咁我當層樓，我唔記得咗幾高啦。咁我當佢有20層咁高啦。咁咧，咁你通常你入樓你都唔會入話最高嗰層啫嘛。入屋因為有啲secure 話唔俾入咁啊嘛。咁咧佢就話我聽翻嚟呢個就聽翻嚟嘅，就話咩？喂，16樓013咁單位。咁樣咁啲空間就好奇怪咁俾佢上去。咁一上到去就見到。即係一入去到啊，就見到好多救護人員啊，好多警察啊，喺17樓013室，因為你正常你話去11樓17樓013室，咁你正常你都去撳咗佢門鐘做咗問佢做唔做藥嗰啲先。即係就算你講個地址其實唔係嘅，咁但係你都會上咗去做咗呢件事先。係啦。咁跟住就直情係有條屍掛咗喺度，俾我同事見到咯。係咯。跟住即係啱啱嗰度有人。係啦，啱啱有人即係走咗咁樣啦。即係呢個就症狀件事添啦，咁啱講正我一個門牌啦，所謂嘅係咯層數。但係佢即係聽佢講啦，見到呢啲嘢咧，反而佢開單咧係咁，你正常一日開2張單到，咁佢撞到呢啲嘢嘅情況，佢係一日開咗6-7張單可以，佢咁樣講，佢又同翻我講，呢個就唔知有冇關係啦，咁解法係嘛？係啦，但係佢話見到呢啲嘢就通常都話佢會幫你噶啦咁樣。咁講㗎，就咁樣講咯，係咯。好，你好，我姓林㗎。係，而家請講。咁其實我今次打嚟咧就講關於嗰年嘉利大廈火燭事嘅。咁我有一個朋友咧就以前喺嗰度做雜工嘅。咁但係已經而家冇做，係女人嚟嘅。咁嘉利大廈火燭嘅時候咧，咁啊招致好多人嘅。咁其中喺個清潔現場嘅時候咧，有啲屍體咧係唔知道佢係邊個嚟㗎。咁樣啦。因為燒到難以辨別啊。係啦。咁連佢嘅身份都唔知嘅。咁其實咧，其中有一個咧係男人嚟嘅，大概50零歲啦。咁佢就係喺嗰間嘉利大後邊有間桑拿浴室嘅。喺嗰度做雜工嘅。而呢個雜工咧，就喺香港咧就冇人冇物嘅。咁佢係有啲親戚喺鄉下咁啦。咁佢就好中意有時翻鄉下探下親戚咁樣嘅啫。咁喺發生咗事之後咧，呢個雜工就冇翻工。咁嗰度啲人就以為佢告假翻咗，因為你知又有雜工，有出邊有寫字樓好多人噶嘛。咁佢哋冇去追問佢究竟係咪因為翻鄉下冇翻工咁樣啦。咁大班雜工成日喺
突然間嗰幾晚咧喺洗衣房度洗衫啊，換嘢嘅時候咧，聽到嗰個人嗰把聲喎。邊個人啊？聽到嗰個雜工啊？個雜工把聲啊！話我好熱啊，唔該你俾水我飲啊！咁我哋覺得好奇怪，點解會咁？好驚啦都，因為聽聲唔見人啊，係咪？後尾跟住再即係你知呢啲一傳十，十傳百㗎啦。咁傳去就原來嗰晚嗰一日火燭嗰一日係曾經有個客人喺嗰度做完桑拿之後，就漏低咗啲嘢喺嗰度，就啱啱過嚟就叫我哋幫佢攞翻上去，因為嗰啲係啲文件嗰啲嘢嚟嘅。係。咁佢哋就喂，你同佢都熟，不如你拎過去啦咁樣。咁於是乎就地咗。哦，即係我個雜工唔喺度㗎啦。係啦，咁後尾咁嗰啲即係嗰啲同事啦就夾粉打糖帶俾佢咯。咁就冇再聽到。之後就冇再出現過。哦。咁啊，其實都幾恐怖。即係其實都要超度翻咁樣咯。係啦。因為咁樣叫枉死啦，其實基本上可以咁講啦，嗰笪地方都好多枉死嘅人。係。即係尤其是如果即係大家仲記得個新聞片段，即係歷歷在目嘅情況。大家係親眼見到嘅，有好多嘢都真係。係啊，都幾恐怖咯，其實。係根本係好恐怖添。係啊。同埋即係我唔知啦，就發生咗事之後，嗰度直座大黑掹掹咧。咁喺對面住嗰啲人咧，同埋嗰啲做嘢嗰啲咧，佢哋話成日都有啲可能暈低啦，我哋叫做聽到嗰啲聲傳出嚟啊！你識得啲朋友喺對面住啊？定點？我唔係識得朋友住對面住，因為我識得朋友喺嗰間桑拿度做嘅，但係而家已經冇做噶啦。就係聽到呢個故事啦。係啦。OK，唔該晒你先，林小姐，拜拜。係啊，我真係好中意喺 office 玩嘅。其實喺呢個 office 咧，當我搬入去嘅時候咧，其實好奇怪。因為我會檢查啲嘢咁入到去，咁我擔張梯上去咧，望到 open kitchen 嘅後個櫥櫃嘅後邊咧，佢有一道符，大概 A5 咁上下，咁就黃底紅色啦，咁但係好花㗎嗰張符，即係上一手嘅，上一手嘅，係啦，咁呢張符咧，當佢仲喺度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又一路發揮住作用嘅。咁後尾我問嗰啲師傅咧，師傅話啲符咧會 expire，咁佢個能力就慢慢減退減弱，係啊，然後咧就開始我哋個 office 咧就都幾多怪嘢發生嘅。有一晚咧就係出去食飯啦，咁啊食到10點幾啦，咁啊未玩夠啊嘛，咁我 studio 咧齊晒嘢嘅，上去唱 K 啦，咁我哋就6個朋友，咁啊我哋4個就喺後邊啦，我2位 partner 就喺前邊行到上去公司噶啦。咁當佢哋一開門嘅時候咧，佢哋就聽到 studio 裏邊個廁所好大聲一聲嘭一聲。咁唔理啦，咁啊照行入去啦。咁但係當然佢2個都知係乜嘢事。咁當我哋入到去唱 K 嘅時候咧，咁我啲朋友就開晒啲 K 啦，喺度玩啦。佢開始唱嘅時候咧，頭1、2句冇事噶，第3、4句到啦，跟住就有一個好似鬼食你嘅聲講嘢，你直頭係入咗咪出翻嚟，喺喇叭出翻嚟。跟住我就同佢哋講啦，可能收到上下啲息勞啦，我哋呢度咁多 office， 可能人哋都玩緊咧。於是者佢哋唱完嗰首之後咧，開始唱第2首啦，跟住咧同樣嘅情況又出現，今次係之前嗰個係男人嚟，跟住係1男1女，頭先個男人加多個女人，即係佢哋都合唱啦。係啊，佢哋嘅即係你感覺到咧個意識，你係感覺到佢咧，你覺得佢係講緊，哎呀好多人嚟咗玩啊，不如我哋都一齊玩咯。咁我2個 friend 又望一望我啦，咁我已經覺得我仲可以點解釋咧？其實呢件事。咁我話係，都係啲息勞嘅問題咯。去到差唔多玩到11、2點嘅時候咧，佢直頭係加入到3、4個人，一路喺度講嘢，佢唔停。咁到最後係咧，因為我好多嗰啲師傅咧，佢俾嗰啲符啊護身嘢俾我噶嘛，我就將嗰抽嘢成抽放咗喺嗰個卡拉 OK 嗰度。少少啦。佢到最後咧，佢冇出聲一輪，咁玩到咧3點零鐘。咁可能真係騷擾人得太耐啦，跟住佢就再嚟啦。咁我 partner 同我講，唔好同人鬥。佢話你都係，不如大家走啦，下次玩過啦咁樣咯。咁個 office 咧，到最後咧又係都係冇用到嘅，因為好得意嘅。嗰時我哋揾個師傅睇咧，佢一入嚟睇，我哋租咗噶啦。佢同我講話，嗰個 office 係冇財位。係啊。我唔知啦，佢用唔到個財位咯，即係唔係死角位，你點用？攞廁所咁樣嗰啲咯。到最後咧，我哋走嘅時候咧，已經我哋搬晒啲嘢啦，去新 office 嗰邊啦，真係見到有嘢啦。今次日光日白嘅又係點樣？我哋交收咧，咁等緊佢哋簽名嘅時候咧，咁我就坐咗喺我哋即係老闆房
嘅前邊啦，隔離呢度就係一道逃生門嚟嘅。咁嗰道逃生門咧，其實咧我哋基本上冇打開過睇，執晒咁啊貪得意咧，我另一個 partner 就打開道門，佢見到有2個黑影企咗喺嗰個逃生門嘅後邊，然後我係睇住佢一開道門嘅時候，有一個白色嘅影飛翻入廁所，哇，一乾一白噶，跟住佢即刻拉翻埋道門，跟住我哋四目交投望一望，大家都知大家見到乜嘢。咁個 office 就到最後就當然我哋全部安全撤離啦。舒服咁樣，仲有好多眾生，咁冇咩眾生話係鬼啊！咁基本上喺度住緊嗰陣時都其實好奇怪嘅，即係好多嘢，即係我住7樓樓上天台就廢墟咁嘅，即係人哋擺垃圾咁樣。夜晚4點零嗰陣時瞓覺嘅，樓上都成 bling bling 咁樣喺度跑嚟跑去咁樣就好玩咁樣。即係感覺到人咁樣嘅。係啦，係跑即係唔係狗，冇可能嘅大佬，邊度有可能？即係有試一次，因為我開工開夜班嘅排，成日開夜班，咁就晏晝瞓覺啦，喺屋企瞓，因為個廳間到出嚟個房咧係冇窗，黑麻麻嘅，得光魚喺度，咁光魚嗰啲紫外燈咁樣，成間屋都係好藍色嘅通。咁之後就我瞓覺興鎖門，咁我瞓覺冇啦，出邊即係鎖門，你出面擰咧咪蛇狼咁樣嘅，咁我就喺度瞓啦，咁就蛇狼，咁我以為我同屋主喺度拍門喺度玩嘢，咁我瞓覺啊咁樣，咁嗰陣啊又蛇狼，咁我瞓覺咁樣，即係又蛇狼，咁我真係個鬼出嚟諗住鬧，一開門之後咦冇人完全，之後諗翻咦佢翻工嘅喎。咩意思咧？其實有冇其他人行到上嚟噶？都有噶係嘛？可以行到上嚟嘅，但唔會咁樣啫係嘛？但係其實唔會，因為有大門都入唔到嚟，成間屋咁嘅。其實嗰度，我同屋主去都好中意釣魚嘅。咁就有一次釣完魚翻嚟咧，咁就話瞓一覺無啦，見到個婆企喺隔籬。咁之後就開始病啦。之後問翻佢女朋友咧。咁佢女朋友咧就喺樓下4樓嗰神打堂個女嚟嘅，咁問下啦，即係其實話，即係意思話，因為佢成日去果欄咧嗰個釣魚，話如果佢哋話啦，話再釣嘅話咧，就再去釣嘅話咧，佢可能會有意外啦。咁師傅講，咁之後就有一次咧，咁我又係開夜班啦，咁我差唔多3點零做完啲嘢，3點零先翻屋企，咁行樓梯上喺度行就慢慢即係好攰咁啦，抬低個頭慢慢行，因為行到唔記得咗3樓定4樓。即係無啦啦咧，眼角嗰度咧，就好似冇隻鞋腳喺度，擺咗喺度，啲傷咁樣。唔係一對腳，係咧就冇隻鞋腳，企咗喺地下。之後我就已經望都唔敢望，打一聲奔咗入去先。之後再問翻樓下啦，即係呢個大師啊，其他人話，原來咧唔記得咗係3樓定4樓咧。之前唔知幾多日，1-2日到嘅啫。咁啊有個阿婆定阿爸我都唔記得咗，你阿爸死咗嘅。即係好巧咯。但係翻係咪個師姑啊？你話係咪？佢有好多眾生，咁佢有冇即係去做一啲乜嘢咁樣咧？其實有做啲乜嘢？係啊，或者自己又喺度住啊咁樣。佢有冇做翻啲嘢喺度？我有見到佢之後有做嘢，佢喺度撒啲米。咁因為我問佢話你。邊個嚟咗撒啲咩？佢話呢個叫7色米。我話但係你又冇7隻色嘅，咁個名嚟嘅啫。咁之後佢話我話打嚟做咩啊？咁佢話即係俾嗰啲鬼食啊，即係享用嗰啲咩啊？其實基本上都係咁嘅，基本上即係照邏輯去聽落。咁你喺度撒咁多俾嘢佢，咁咪賺佢哋更多。咁我咪過咗一排到，我頂佢唔順，我搬走。但係嗰度係咪特別平租定點啊？又係？其實真係好平嘅，700幾800尺，得個3-4千。其實之後咧，因為你知租屋咧，1年生約1年死約啊，係咪？我同我業主講話唔掂啫，你嚟瞓一晚。因為我咁叫佢，因為佢都冇諗，即係好順咁俾我話好唔好啦，退翻租。嗰個業主唔係住喺嗰個大廈㗎，唔係㗎係嘛？唔係㗎佢。所以佢唔知啦。佢知道但係冇感受過係嘛？感覺上佢應該知，因為咁嚟瞓一晚。佢都諗都唔使諗都話，咁我退翻租嘅。佢而家仲有冇㗎？嗰個大廈知唔知啊？而家仲喺度嘅。仲喺度啊？係喺正街咧，咪有間有人住嘅，即係以我所知啦，嗰個大師同埋嗰個神打堂就仲喺度，喺個酒店隔離。間地產樓上，呢個係咪新地嗰個酒店嚟嘅？新地個酒店係啦，但係我咧今日咧就有2個經歷嘅。
一個咧就係喺香港發生嘅。咁有一次咧就去我朋友屋企，就我講一講嗰個地形先。佢嗰個屋企咧就好得意嘅，搭 lift 上去咧，佢個 lift 唔係好似普通咁樣左右㗎，係一條巷咁樣頭尾咁樣㗎。咁變咗我哋等 lift 咧，通常會企喺中間嗰個位，就睇下邊架 lift 嚟先嘅。咁我哋等下 lift 啦，咁啊見到其中左手邊嗰度有個阿伯伸個頭出嚟。咁我哋冇乜奇怪啊，嗰陣可能都係人哋等 lift 啫。咁後尾再等下，佢得閒無事都會伸下個頭出嚟嘅。佢係望過嚟我哋嗰邊噶吓。咁跟住到我哋以為嗰邊架 lift， 即係阿伯嗰邊架 lift 就嚟到啦，我哋就衝過去啦，同我朋友。咁呢衝到過去咧，個阿伯唔喺度喎。咁好奇怪啦，當時個 lift 原來我哋誤會咗架 lift 係飛上去嘅，唔停嘅。咁我哋都咁就翻中間嗰度等。咁啊去翻對面 lift 嗰陣都奇怪噶啦，一路我都同我朋友講緊話明明頭先就有個阿伯嘅喎咁樣。咁後尾都搭翻另外嗰架 lift， 我都一路好一路講緊噶。咁到入咗 lift 啦，我哋。到門就嚟閂埋嗰陣咧，到啱啱有翻條罅仔嗰陣啦，個阿伯又一次伸個頭出嚟望過嚟，直情係望過嚟我哋嗰度咯，直情望住架 lift 咯。咁我即刻同我朋友講話，呢就係頭先嗰個啦。咁跟住我朋友擰過去咧，望唔到，佢話冇啊咁樣。咁呢？之前佢有冇見到阿伯㗎？即係除咗你之外。之前冇，因為我哋兩個喺度等緊 lift。係咯，即係話淨係成件事都係得你一個人見到嗰個阿伯出現嘅啫喎，係嘛？係啊，佢縮翻埋去啦，啱啱。咁講得好清楚嘅，但係嗰個阿伯就好突底㗎，佢淨係突個頭出嚟嘅啫，都冇㗎，係一埲牆，即係唔係牆，啱啱嗰度係有個凹位咁樣凹咗入去㗎，而係冇人住。喂，其實嗰度有冇機會藏到一個人嘅身體喺裏邊咧？藏到。係藏到嘅，但係我哋行過去冇人喺度，直情係冇人喺度。但係嗰度又唔係話後門啊咁樣嘅喎，即係直情係一個凹位嚟嘅咋。係一個好普通嘅阿伯嚟嘅啫，40-50歲嘅阿伯嚟嘅啫，完全冇話即係啲面色好差，即係好普通咁樣先喺得頭。但係即係見到唔奇怪，係最奇怪係我直情即係走過去啊，係直情冇人啊，因為我初初誤會咗嗰邊嗰架 lift 嚟啊嘛，兩邊都幾遠下㗎，同埋架 lift。咁我哋嘅邊 lift 嚟，我哋先去邊咁樣。當時有冇聲音咧？嗱，譬如你當嗰個阿伯即係會行會走咁樣啦，有冇其他嘅腳步聲喺嗰度出嚟咧？冇，又係乜都冇嘅。係啊，因為嗰度都根本冇路得。佢如果要走就係走出嚟 lift 嗰邊。到第二次見到佢，即係其實第三次啦，因為佢趌咗出嚟。因為我初同我朋友講，佢都好唔在意。其實我都唔在意嘅，以為嗰個人真係等 lift 㗎咋。我都覺得有啲奇怪咯，咁樣跟住就到嗰邊真係有 lift 入啦，咁先至見佢又再伸個頭出嚟望我哋，先至有少少寒地咁樣。呢個就係咁樣係咪？係啊，另一個經歷咧就係喺泰國清邁嘅。我就同我一個朋友去㗎。咁佢本身係泰國華僑嚟嘅，咁所以我哋唔係跟團噶，咁同埋都唔係住酒店，係住喺一啲郊區一間屋嗰度噶。咁嗰間屋就周圍都係啲樹林啊，嗰啲咁嘅嘢嚟嘅。咁有一晚，嗰晚係我哋第一晚去到噶，好，所以唔係瞓得好，即係好夜都瞓唔着咯。咁就喺度傾偈，咁傾下咧，突然間就聽到喺樹林嗰邊咧，就好多狗吠聲。我諗即係以我估計咧，就有成幾十隻嘅。好多咯。係啊，好多嘅一齊吠啊，狗吠聲嚟嘅。咁跟住，因為我朋友會比較熟啲咯，因為佢係泰國華僑，咁佢就熟啲。咁佢話狗吠聲啫，冇乜嘢嘅，係咁噶啦。咁跟住好奇怪喎，吠下之後咧，突然間嗰班狗吠聲咧，演變而成咗一班好似軍人，即係好似人哋軍人操兵，即係嗰啲步操聲。係啦，唔係腳嗰啲步操聲，即係好似嗰啲口令，即係類似呢啲。不過佢哋梗係唔係講啲乜嘢，我唔知乜嘢，即係總之嗰種聲啦。突然間咁狗吠聲就冇晒噶啦，當時就演變成呢啲聲噶啦。咁咦，點解咁奇怪嘅？我問我朋友，我話聽唔聽到啊？你咁講，佢都聽到喎。咁講，跟住都有啲驚噶啦。咁點知仲奇怪，
跟住聽到嗰啲軍人聲咧，越嚟越近我哋間屋啊，好大棚噶，越嚟越近，越嚟越近。即係操兵嗰種聲，你聽到已經係好大壓迫力噶啦。咁即係就算正常人，你聽到操兵，佢都有嗰種威嚴啊。同埋會三更半夜喺度操兵啩，即係照計。係咯，即係就算我嘅意思，即係正常嚟講咧，操兵嗰種威嚴啊，即係嗰種壓迫力啊，咁樣喺度噶嘛。唔知因為嗰陣其實都好夜噶啦，我同我朋友喺房，暫時都冇話出去驚動人住，我哋兩個喺房度驚緊。咁跟住就一路聽到啲聲，一路近到咧就直情感覺到咧係包圍大間屋咯，即係立體聲咁樣咯，感覺到好似係啊，圍住晒我哋間屋咁樣喺度，維持咗成分鐘噶，係好有節奏噶，吓即好似真係軍人嗰啲咁樣，好有節奏噶。有冇望出去睇咧？唔敢，維持咗啊，都有成1-2分鐘噶。咁點樣冇咗啊？跟住突然間唔係突然間冇噶，喺我哋間屋嗰度籠罩咗1-2分鐘之後咧，我最驚嗰段時間，我都叫我個 friend 望一望啊，佢又唔敢望。咁跟住咧1-2分鐘之後咧，佢哋就慢慢咁樣遠啦，入去另外嗰邊。譬如佢喺東邊嚟啦，一路咧就去咗西邊嗰邊去。咁好奇怪，即係我哋即係佢走咗之後，我哋就冇咁驚啦，咁就喺度討論。係。咁跟住，咁我個 friend 咧，咁佢都識知少少嗰度嗰啲傳聞嘅。咁佢咧就話原來咧好多時咧都有人見到㗎，譬如夜晚揸車啲司機咧，都會喺馬路嗰度見到咧有啲軍人啊咁樣操兵啊過馬路咧，但係冇眼耳口鼻㗎。係啊。我為咗即係證實啦，我同佢即係開玩笑咁講，我話啦，琴晚佢由呢邊去咗嗰邊，我話唔知會唔會今晚由呢邊翻嚟呢邊咧？咁跟住我真係等第二晚真係等，真係俾我等到喎。同一時間定點啊？我唔係好記得係咪同一時間，但係都係好夜下㗎，我冇話記準個時間。咁係咪都係狗聲先咧？又係狗吠聲先？今次就冇狗聲先。直情就淨係嗰啲操兵，但係嗰次就冇咁驚咯。咁做乜又係1-2分鐘咁樣啊？今次就冇籠罩間屋，就淨係喺我哋間屋咁樣過，喺好遠喺嗰邊喺西邊嗰邊，去翻東邊，好遠咁樣，聽到咁樣過翻去森林嗰邊，咁就冇咗啦。都唔敢去睇一睇，係咪唔敢啊？真係係嘛？即係好想去睇，但係就唔敢咯，驚見到啲乜嘢。其實最驚嗰一刻係佢籠罩住間屋嗰一，根本係你會覺得咧，即係間屋係一來冇路走啦，二來好似間屋變咗第二個空間咁樣。其實佢問翻佢嗰度附近有啲街坊啦，或者第二日咁大家去傾下，喂，有冇聽到啊？琴晚嗰啲咁，有冇去討論翻呢件事啊？有問過同一間屋，瞓喺第二間房嗰啲。咁佢哋咧就話聽唔到，但係咧佢咧就叫我哋唔好立亂走去嗰個樹林嗰度。佢就冇講任何嘢俾你聽咯，就淨係叫我哋唔好立亂去嗰個森林嗰度咯。咁可能都係會唔會即係打仗嘅時候嗰啲營地定點樣啦？嗰啲場地嚇咁。相信係啦，即係都其實幾流傳㗎。係咪啊？係啊，因為聽佢講話啲司機咧都知道㗎，見到佢哋咧，佢會自動停車俾佢哋咧，過咗咧咁就冇事嘅，即係佢唔會話騷擾佢哋啊，整佢哋啊，停咗俾佢哋過咗馬路咁就 OK 㗎啦。咁我話幾多度啊？又咁我真係有話幾百人咁咯，即係數量就唔。佢就冇講幾多，但係應該都唔少咯，好犀利㗎。哇！個場面都幾壯觀㗎喎，如果咁樣我 feel 到係好壯觀，好新力聲。係啊。南湖辣仔先嗰隻震撼咯，嗰陣時直情係震晒。清邁邊度啊？你嗰度可唔可以講到個名？譬如有啲朋友或者都有機會去開嗰邊嘅，或者可以回應下我，知唔知喺邊度？我唔知啊，係我朋友帶我去嘅，都幾郊區下嘅，所以我唔。就咁多未？咁你最近又發生咗啲咩事？你想同大家分享咁樣嘅咧？其實就係發生自己身上嘅，咁但係呢件事咧就係比較近期啲啦，咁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就話說早排啦，咁就一個工作啦，一個訪問裏邊就去咗一笪地方，咁嗰個地方就係鰂魚涌嘅，咁一啲工廠區嚟嘅。咁
因為嗰日咧，係夜晚嚟嘅，做呢個工作呢個訪問嘅時候，咁我去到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夜晚10點幾嘅啦。係啊，咁但係咁因為我去到嘅時候啦，可能入邊嘅負責單位嘅人啦，做緊嘢啦，咁就未方便。即係開到門俾我啦，咁我自己又比較早到嘅人嚟嘅，咁我早到咗，我就坐咗喺嗰個 studio 嘅門口嘅梯間嗰度，係咁樣咯。咁我坐喺梯間嘅時候咧，其實我嘅梯間咧直接係望到個門口，因為個門口係一大塊落地玻璃嚟嘅，咁樣咯。咁其實係好清楚啦，亦都反射到出邊係做緊啲乜嘢，咁啊淨係得我一個人喺度咁樣咯。咁夜晚嚟嘅，夜晚嚟啊，同埋其實我其實一去到，其實我都唔係咁舒服嘅，因為我覺得嗰個地方俾我覺得個環境真係有啲驚，同埋有啲唔係咁舒服。原因係一去到咧，其實嗰個地方裏邊咧有一間好細間嘅 supermarket 咁樣嘅，咁成間 supermarket 係即係油嘅顏色係綠色咯，好不祥嘅顏色咁樣咯。係點知呢個顏色襯落去呢樣嘢就好似怪怪地咁樣。係啊，青 BB 咁樣咯，真係好怪咁，有啲燈打出嚟咁樣，有啲驚咁樣啦。咁我等咗一陣啦，我就同即係同啲公司同事講咗啦，話我到咗啦咁樣。咁我等咗一陣啊，咁佢話好啦，我哋好快嚟噶啦，差唔多噶啦咁我等多陣啊，聽到有聲喎，係啊，我聽到啲腳步聲喎。咁我心裏邊就有諗，咦，佢好似冇人嘅喎。係啊，望望先，玻璃冇人。咁我就有啲驚啊，其實個心死啦，點咧？咁我就企咗起身啦，我即刻即係我唔想係咪佢見到我見佢唔到咁樣咧？咁我就企咗起身喺個梯間嗰個門嗰度喺側邊咁樣，跟住有個人無啦啦伸出嚟 Toby， 啊嗰咁你都識講有個人啦，冇嘢啊。係啊，但係喺個玻璃見唔到佢嘛，咁可能因為佢太瘦啦，遮咗佢啦。咁我個心即刻驚一驚嘅，一驚人咁樣叫我，跟住原來嗰個係我公司同事阿超哥嚟嘅，咁啊，但佢都唔瘦。係可能嗰塊鏡即係嗰個位置啊，照得瘦啲，係啦，遮到佢啦咁啊。咁跟住咧，咁我就嗰下就真係自己嚇自己。咁好啦，咁佢到咗之後，咁我哋就等啦，就等多陣，咁咪入去 studio 度坐啦。咁其實入到去坐傾偈啦。其實環境係入到去咧係另外一個空間嚟嘅，因為嗰度好得意嘅，即係我覺得係一種社會嘅縮細版嚟嘅，因為佢入邊有一張即係嗰啲波台啊，打美式足球嗰啲啦，美式桌球啊 ，sorry， 美式桌球啊，唔好意思啊，亦都有一張台係打嗰啲即係踢足球嗰啲足球機，即係你喺嗰個studio 入邊即係工作啦。咁其實佢好多消閒嘅設施咁樣，就唔似你之前講嗰啲好似好靈異啊或者好奇奇怪怪嘅感覺啊嗰啲咁嘅嘢嘅。入到裏邊就 OK 嘅，因為有卡拉 OK 啊，有啲騎馬機喺度即係做減肥嗰啲啊，即係好多好多。好搞笑。咁係咯，咁啊坐低啦，傾咗一陣偈咁樣啦，咁啊就問下啊，其實嗰日其實上去都係傾一啲靈異嘅事件嘅。咁跟住咧，咁好啦，我哋就去開始做呢個訪問啦。咁跟住傾偈嘅時候，傾咗一陣咁其實你哋對於呢樣嘢都有呢個接觸嘅話咧，發生喺你哋身上都有事。不如咁啊，我哋呢個大廈裏邊咧係有一個咧就喺度住咗好耐嘅靈體。咁佢咧就係喺我哋呢一層嘅廁所裏邊。但係嗰個廁所係咪嗰啲，即係你工業大廈嚟噶嘛？係咪要出去出邊大家公用嗰個廁所啊？定係 office 入邊本身都有個廁所啊？喺呢個辦公室裏邊嘅，佢本身因為其實佢包裝得好靚噶個廁所，因為佢黐晒每一格啦，由行入去廁所嗰條走廊都好啦，都係黐晒一啲好靚嘅靚女嘅牆紙嘅。咁嗰啲牆紙咧，你睇落去好似 online game 嗰啲咧，哇！真係〜即係有啲香艷咁樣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個廁所佢就話不如其實你哋可以入去同佢 say 個 hello 啊，接觸下佢啊。咁其實你話你接觸到啊嘛，即係可能某程度上佢都想考驗下我哋嘅，即係究竟你哋係咪真係接觸到咧？定係你真係齋噏嘅咧？咁樣係啦，咁佢就叫我去男廁度睇下啦，咁樣。咁其實佢哋俾個稱呼佢嘅，叫做廁所哥。廁所哥啊？即係佢就負責喺嗰度，喺嗰個位咁樣，所以守候啦，係啦，咁樣。咁跟住咧，咁我就真係，其實我好唔願意去嘅，因為咧一入門口嘅時候就要經過廁所條走廊嘅。係。咁我覺得其實喺個門口嗰位，我真係好唔舒服嘅。即係你已經，即係其實你冇見過任何嘢，但係你係
總之就係個感覺唔對路。係啦，意識得到係有啲嘢噶啦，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咧，佢話即係去試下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就同我隊友啦 Ivy 啦，就去試下啦咁樣。咁入到去，咁首先我哋咧，其實成程咧，我都係好唔想去廁所嘅。咁所以忍咗好耐。咁既然都要去廁所啦，就去咗女廁先嘅。係啦。咁但係個女廁同個男廁道門咧係對正嘅，即係大家都會見到大家個廁所入邊有幾多格咁樣嘅。OK，即係一眼望晒嘅喺個門口度。OK，咁我哋就去咗女廁度先啦。咁去咗女廁就冇乜嘢嘅個女廁。咁當我一入到個男廁咧，我真係好唔舒服。我 feel 到咧，感覺咧係佢好唔中意我哋。即係佢嗰個係 ，sorry 係女廁定男廁嗰個？唔係，我哋去完女廁嘅廁所，我哋女仔去完廁所之後咧，就去男廁，就喺佢嗰個守候嗰個地方。係啦，去同佢 say 個 hi，探討下佢啦，即係探究下佢。入到去嘅時候，我真係好唔舒服。跟住咧，咁我話佢叫我哋望係究竟邊一格啦。我第一時間應該唔使講啦，走啦。佢望住我哋啦，快啲走啦，好痕啊，啤得。即係唔係善意嘅，唔係善意嘅，唔同之前話俾你聽有一個即係好嘅靈體喺度唔騷擾人嘅，但係呢一個就今次就好惡意嘅。係啦，佢喺最尾嗰格，係啦，望住我哋，即係話俾我聽，你好閒啊，你好出翻去啦。咁樣咯，可能你因為你好人好姐走咗入男廁啊，女仔。跟住之後我出翻去，我估同埋第二個原因係我自己又即係信教啦。咁頭先都有提過，咁同埋我自己係即係自己本身會帶咗一啲平安符啊嗰啲喺身，咁可能佛牌嗰啲咁嘅嘢有嘅。類似係啊，咁所以可能佢會唔中意，覺得我即係踐踏咗佢，或者係咯騷擾到佢啦，總之係咯騷擾佢，咁佢好唔中意，跟住跟我哋出去嘅。即係我哋由男廁行出嚟嗰段路，佢跟住我噶，咁我已經即刻越行越快想跑噶啦。跟住我 feel 到我嘅腳底去到後尾枕係好凍好涼，即係唔係普通嗰種冰凍，即係好凍嗰啲。有個人貼住你咁樣。係啦，跟住我後尾枕係痹嘅，凍到係痹啊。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即係有陣時我覺得即係你知道你接觸得到都好啦，都唔好去。即係算啦，冇緣分嘅，冇特登去做咁樣啊。係啊，因為其實都冇理由搞人哋啊，人不犯你，你不犯人嘅。係，但係我想問，嗱，你嗰日啦，咁除咗你之外，咁你個隊友啊，Ivy 啊，即係都係嚟自 MVG 嘅，咁佢都有同你一齊去探討，佢自己有冇一啲感覺，或者佢嗰陣時嘅反應係點？其實嚇邊格啊邊度啊，佢仲喺度問緊，我走啦，快啲走啦咁樣走嚇咩啊走啦，跟住佢已經知道佢已經個心好唔舒服啦，咁樣好驚咁樣咯。係，即係佢，即係其實你同佢嘅反應係唔同嘅，佢係即係佢係完全冇 feel 到嗰啲嘢嘅。佢 feel 到㗎，但係佢比較可能要係再搜落一下，但我一入去我已經知道。佢望住我哋啦，走啦，跟住做咩走？佢已經知道咧，佢 feel 到同我嘅感覺就係我哋一出，其實喺呢一個頭先講過咧，有個好細型嘅 supermarket 喺嗰個位嘅時候咧，佢都已經 feel 到走啦。其實我個塊面已經青晒噶啦，跟住佢都已經青晒啦。佢就係大家佢已經嗌晒救命咁，我哋即刻衝翻入去咯。明白明白，咁樣咯。呢一個就係你一個最近一個經歷。喂，但係咁，你係咪旅行嗰度都好似又有啲嘢發生過？之前呢個再近啲嘅就係啱啱去完麗江啦，咁樣咁同一班朋友。咁啊麗江其實我真係想講下，佢一笪係中國嚟講係好值得真係去嘅一個地方，好靚。係喺邊頭噶啦？近邊度？喺雲南。雲南嗰邊。佢係嗰個叫做玉龍雪山，有冇聽過？啱啱聽過。係香格里拉咧，聽過呢個聽過。係啦，就係喺嗰頭嘅，咁係好靚嘅，即係佢係一個古城嚟嘅，係啦，個環境咧係好似即係你睇一啲比較古裝嘅電影咧，會見到咧佢好多四合院嘅，咁我哋就係住喺古城裏邊啦，咁好靚嘅呢個環境，咁真係好舒服，但係嗰度真係好凍，得幾度嘅咋，係啊，仲要我哋去之前係落咗雪啦咁樣。咁但係佢嗰度咧就會俾人覺得，因為佢要營造一個古城，唔係古城嘅感覺，係咁所以古香啲嘅，係入邊嗰啲設計都係啦，咁所以好多嘢都會比較真係好似簡陋啲咁樣啦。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咁通常後生仔女都比較夜瞓啊，中意出去行下夜街，飲下嘢，坐低傾下嘢咁啊嚇。係啦，咁跟住我哋其實嗰日咧就去咗一間我哋去咗兩間類似嗰啲
表演有 show 睇嘅酒吧先嘅。咁跟住另外我哋後尾就去咗一間咧有 live band 唱歌嘅。咁就係好暗，真係好舊嗰啲嚟㗎。咁但係去到嘅時候咧，我哋都 OK 嘅。但係我哋知道呢啲地方，我哋去到邊咧，我哋都見到邊咯。即係你係可能喺條街度，你行下，你會見到一個黑影喺你側邊經過咁樣咯。周圍都見到啊？其實因為佢舊啊嘛，係啊，都多噶，其實真係都多噶。但係我想問下，你同行嘅你咧，仲有幾多人㗎？其實我哋大約5-6個朋友到咯。但係得你見到嘅嘢。其實我有個朋友都係有呢啲嘅，但係我哋嗰陣時冇即刻講，跟住大家都意識得到，咁就冇出聲，因為即係如果一即刻講，大家都會好驚噶嘛。係啊，咁樣咯。咁我哋事後翻到香港，我哋先再傾翻咯，咁樣。咁跟住講翻就係嗰日，其實我哋去到啦，咁嗰時其實11點幾嘅啫，因為其實我哋香港人11點幾其實都叫早噶嘛，即係年青一代嚟講。咁嗰時其實我老啦咁，係啊，冇可能喎。跟住其實嗰陣時咧，麗江咧11點鐘到咧，佢哋就會係唔可以有音樂噶啦。係，即係唔可以有喇叭聲。即係因為啲人都早瞓啲。係啦，唔可以太嘈，影響啲即係嗰個區嘅一個即係文化或者環境嘅噪音影響。咁所以佢哋11點鐘咧就唔會有音樂啊，唔會有咩表演嘅啦。咁通常咧，佢哋嗰啲本地人咧，好中意自己攞住吉他啊，或者攞住啲鼓啊，喺現場啊，或者喺路邊啊，就自己喺度一路彈一路唱，好開心。即係好有文化藝術嗰啲嘢，即係但係去咗11點之後都係咁嘅。係啊，即係逢11點打後就係咁噶啦，一定嘅。即係但係佢哋自己都會玩嘅，都會繼續玩嘅，但係玩細聲啲。自己唔會有喇叭咯，自己會細聲。即係唔插線咁啦，所謂嘅。係啦，唔插線，自己就喺度好有掃兩嘢咁樣，懶有型嗰隻。喺度唱歌，即係可能大家3唔識7咁樣，跟住都會走埋一齊咁樣唱歌飲嘢咁樣嘅。咁其實我第2間去嘅咧係有 live band 噶嘛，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其實 live band 就啱啱好收咗噶啦。咁有幾個可能即係都叫音樂人啦，咁佢哋就自己喺張台度同一班朋友喺度一路自己攞住吉他彈啊，一路唱偈啊，飲乜嘢咁。係啦，好似睇電視嗰啲咁嘅真係。係啦，咁我哋就真係好開心，其實純粹係感受下嗰度嘅環境氣氛噶嘛。咁我去到嘅時候，我就同我朋友我哋坐低傾偈啦，咁成班咁樣就喺度睇下呢度環境啊，坐下飲下嘢咁樣。跟住之後咧，好奇怪，我哋見到我同我 friend 都好不謀而合，望住個台。望住個 live band 台，因為我哋見到啲嘢，見到啲咩咧？見到有幾個人喺嗰度玩緊啲樂器，啲人玩樂器係有聲嘅，冇聲嘅，係啦。咁台下就嗰邊真係自己攞住吉他彈嗰度有聲啦，但我哋係見到佢喺度玩緊，咁應該係玩咗一陣啦。大約幾多個人玩啊？4個。即係有鼓有吉他，即係有鼓有吉他咁樣啊？係有鼓有吉他，其實佢係2個吉他噶，同埋個 keyboard 噶。但係咪即係睇唔到啲樂器嘅咧，定係點樣啊？其實樂器本身已經喺個台上面嘅。OK。係啊，咁但係佢係喐緊咯。但係冇聲嘅咯。係啊，冇聲嘅，但係佢係喐緊咯。佢哋嘅樣係點？其實佢哋個樣，因為我見咧，佢係一個影嚟嘅啫，即係佢係我見到佢外形係一個咧就係肥肥地有肚腩嘅，跟住有2個係高同埋瘦嘅，係啊，同埋有一個就好細粒嘅，即係你見到佢哋可能喐下喐下咁樣喺台上面，就好似啲人真係喺台上面玩緊咁嘅情況。咁我估佢應該都意識得到我哋睇到佢咯，因為佢又望一望過我哋呢邊嘅。咁我同我 friend 嗰刻咧就覺得真係有啲驚，咁我就知道我估到佢應該估到我估到嘅嘢咯。咁我就同佢大家即係眼望眼咁樣咯，對望一下，咁就冇出聲，沉默咗嘅。跟住之後咧，見到嗰幾個黑影咧落咗台，走埋去彈緊吉他嗰班人嗰度，真係人嗰度啦。係啦，真係人嗰度坐喺度咁樣翹住隻腳望，即係坐喺度同佢哋一齊喺度聽咯，喺度聽喺度玩咁樣咯。咁我哋其實我坐多一陣，我哋就不如走啦，都夜啦。嗰啲好老土嗰啲翻屋企嗰啲啊，係啊，試下都唔走啊，咁係啊，因為聽日都好早啊，要上雪山啊，咁啦。咁跟住，得你同嗰個 friend 發現咗成件事啊？係啊，但係我哋之後都有喺我哋自己一個即係啦一個平台啦，大家一個平台一個
傾偈咁樣，一個 group 咁樣去講翻。跟住佢話唔係啊，咁樣佢真係好驚啊！有啲人咁樣，我哋幫我費事嚇親大家咁樣咯，翻嚟先講咯咁。咁但係其實沿路咧係好多嘅，係，係啊，真係好多嘅。即係其實你係咪發覺係去一啲歷史悠久啲嘅地方就會見得多啲呢啲嘢？係啊，歷史有湖南啦，湖南長沙都係啦，一啲舊城區會比較多啲。可能啲人搬走咗啊，嗰樣嘢唔記得，即係。明白。帶翻佢哋走咁樣咯。哦 ，OK。係啊。咁呢個就係你呢個最近嘅一個經歷啊。係啊。咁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冇叫做冇騷擾你嘅，即係大家有個自覺咁樣去生活。冇騷擾，我衰啲咯，騷擾咗人哋。咁你唔好再騷擾人啦，知唔知？係啊，但係有陣時好難講噶嘛，即係見到佢，我冇理由唔同佢 say hi 咁樣。我係覺得係咯，都幾驚。明白。嗱咁啊，今日多謝晒 Toby 你嘅分享啦。如果喜歡我的節目，請你俾個讚同埋訂閱我依個頻道，頂頂廣告，感謝大家嘅支持。